大家好，我係是我文。即係講到呢個老子啊，又或者係道家嘅時候，好多人就會聯想到呢個清靜無為啊、上善若水啊，又或者係道法自然之類嘅講法。至於法家咧，咁佢哋就係主張呢個嚴刑峻法啊，咁同埋就係專門教人一啲陰謀權術嘅詭計。咁所以從表面上嚟睇咧，道家同法家就係扯唔上啲咩關係。咁但係呢個又符唔符合現實嘅？咁我哋喺呢度就可以睇下呢個韓非子，即係講到最早幫老子作注嘅學者咧。我哋首先就會諗到呢個西漢嘅河上公，又或者係呢個三國時代嘅王弼啊。咁但係其實如果我哋睇下呢個戰國中期嘅韓非子嘅話，佢嘅著作裏面就已經係有好詳細咁樣為老子注釋。例如佢有一章就叫做解老啊，咁裏面都真係逐字逐句咁同你去解釋老子。即係好似你哋知道呢個治大國若烹小鮮，而以下就係韓非子嘅解釋：凡法令更，則利害益；利害益，則民務變。故事大眾而素堯之，則小成功；烹小鮮而素堯之，則察其責；治大國而素變法，則民侮之。使有道之君貴正，不重變法。咁所以由呢度就可以睇到咧，就話韓非子對於老子都真係幾有研究。而喺佢嘅《喻老篇》裏面咧，佢甚至就用咗大量嘅真實案例嚟證明老子嘅智慧。即係好似呢一段，我覺得都幾有趣。就係話當年周文王就密謀推翻呢個商紂王，於是佢就點做？咁話說紂王當時就希望得到文王嘅一塊玉板咧，於是佢就先後派出呢個交鬲同費仲去幫佢攞。而文王就係決定將玉板交俾費仲，點解呢？因為交鬲賢能而費仲無道啊！即係如果文王將玉板交俾賢能嘅交鬲嘅話咧，咁交鬲就係會得到紂王嘅重用啦。而呢個就係對文王不利嘅。咁所以韓非子就引用老子嘅講法，就話呢個不善人者，善人之資啊！即係對於文王呢個善人嚟講，費仲就等於係佢嘅資產嚟，因為只要費仲得到紂王重用嘅話咧，咁商朝就可以快啲滅亡，而到時當然就係周嘅天下啦。咁所以必須要承認嘅就係呢種詮釋確實係好有創意。咁當然我哋就唔知道呢個係咪老子嘅原意咧。咁但係好明顯嘅就係法家受到道家嘅影響，的確係好深。咁所以呢度就翻返去講下呢個老子嘅哲學啦。因為一旦我哋真係對於老子嘅諗法有少少理解嘅時候，我哋先唔會覺得佢同法家嘅關係有啲咩咁奇怪。咁你話老子嘅核心思想到底係啲咩？但係如果我哋睇下呢個世界到底係點樣運作嘅話，我就會發現裏面就係充滿呢個矛盾同埋對立嘅。老子成日提到嘅呢個有無啊、長短啊，又或者係貴賤咁樣。咁但係對於老子嚟講咧，呢啲對立嘅性質其實都係喺度不斷變化啦，而且彼此係可以互補，即係好似呢個正復為奇，善復為妖咁樣咯。意思即係今日所認為嘅正義，聽日就可能會變成邪惡嘅。咁所以到底有冇所謂永恆嘅善同埋惡嘅咧？咁所以老子喺另一個地方就話咧：善人者，不善人之師；不善人者，善人之資。不貴其師，不愛其資，雖智大迷，是謂要妙。咁如果根據韓非子嘅解釋嘅話，我哋都會希望呢個善人係企喺自己呢邊。咁但係呢個係咪代表你要排斥所有嘅不善人呢？當然就唔係，因為如果不善人係喺呢個敵方嘅陣營裏面嘅話咧，咁我哋就係會希望佢一直喺嗰度，因為咁樣反而係對你嘅敵人不利嘅。咁所以換句話講，呢個不善人就等於係你嘅資產嚟，而呢個又代表啲咩？即係我哋前面有提到兩點咯。首先就係你要適應呢個變化啦，而再嚟就係你就係要識得去運用甚至調和呢個對立嘅兩端。咁而家我哋就可以從呢個權術啊，或者係權謀嘅角度嚟睇下呢個問題咧。因為我哋喺呢度嘅假設就係善惡係相對。咁如果從好嘅方面嚟講嘅話，呢個就會避免我有道德潔癖啦。
咁但係如果從壞嘅方面嚟講嘅話，咁我就係可以將一切都當成係服務嘅手段，即係好似呢個毛澤東咁樣咯。因為我哋都知道毛澤東最推崇嘅就係呢個法家，而法家同道家就係分唔開。咁所以當我哋睇下毛澤東點樣指揮呢個游擊戰啊，點樣利用抗日戰爭嚟壯大自己，而後來又係點樣喺隱退之後發動文革嚟推翻自己嘅政敵嘅時候咧，我哋都會發現佢都真係完美咁體現咗道家嗰種辯證嘅精神。而無論你鍾唔鍾意佢都好咧，你都要承認就係喺權術呢方面，毛澤東嘅智慧幾乎都真係貫古絕今。咁所以以上就係呢個老子嘅部分。不過我哋平時都會將呢個老莊相提並論。咁莊子又係點嘅？即係我諗有好多人都未必知道。但係其實如果從成書年代嚟睇嘅話，莊子好有可能就係先於老子。而呢個我諗亦都比較符合一般人嘅直覺啦。因為如果大家真係比較下呢個老子同莊子嘅原文嘅話咧，你就會發現老子裏面嘅文言文係比較容易理解。至於莊子裏面嘅文言文，你就會發現佢同今日嘅中文係差得遠好多。咁所以我哋又可以從內容上比較下呢個老子同莊子。就係話，如果我哋將老子睇成係一個歷史學家嘅話咧，咁莊子就比較似係一個藝術家嘅，即係好似呢個莊周夢蝶嘅故事啊，又或者係呢個天籟同人籟嘅比喻。咁呢啲都係令人充滿藝術嘅聯想啦。咁同埋亦都係好有豐富嘅意境。咁但係當我哋睇下呢個老子嘅時候咧，裏面嘅權謀色彩就係比較深。裏面有一段就話咧：將欲給之，必固張之；將欲弱之，必固強之；將欲廢之，必固據之；將欲取之，必固予之。咁我每次讀到呢一度嘅時候咧，我都會諗起呢個所謂嘅捧殺。意思即係如果你想徹底咁摧毀一個人嘅話咧，咁你首先就要將佢捧得有咁高得咁高啦，因為咁樣嘅結果就係當佢跌落嚟嘅時候，佢嘅傷害先會係最大嘅。而你話老子係點樣得出呢種智慧嘅？咁我哋都知道喺老子隱居之前，佢就係負責管理呢個周朝嘅歷史檔案。而呢個人物設定又表示啲咩？就係老子對於歷史係好有研究，至於歷史裏面又充滿住啲咩？就係鬥爭同權謀。咁但係反觀呢個莊子，佢就係明確咁反對權謀。佢喺《應帝王》裏面就有呢個無為謀虎嘅講法啦。而佢喺《德充符》裏面亦都有講到呢個所謂聖人不謀。至於老子裏面就係咁樣嘅講法啦：天之道，不爭而善勝，顯然而善謀。咁所以簡單嚟講就係，如果你想學習呢個天道嘅話咧，呢個同謀略就係冇衝突嘅。而呢個當然就係同莊子嘅講法好唔一樣。咁不過點都好啦，我呢集就講到呢度先。如果你鍾意前面嘅內容嘅話，就請你幫我俾個 like 同埋訂閱啦，呢個都會成為有好大嘅動力嘅。